攬住，走。睇定啲先打。得唔得 ？OK， 等等。落細馬嚟㗎咯。佢可能會再轉多水先。冇得做晒。我依係冇得再上，我依個都緊咯，佢冇得頂添我都。再嚟緊都賣佢再細㗎嘛。冇得再細啦。摺毛巾咯，摺毛巾咯，好似嗰邊咁。大頭套位咯，我咁樣。係啊，知道個後面先。好，包 ready。呢隻我都頂下排。冇你，但係你之前細馬先啱噶嘛，中馬你都。因為我頭髮好留長咗好咗，就啱啱好咯。嗰時候短頭髮又鬆啲。學我咁咯，但係 headband。我試打啦。好，大隻出嚟。